今日我哋整一個薑蓉蒸福壽魚，即係金鳳魚啦，嗬！一啲人講係紅非洲啦。咁樣等陣我蒸嘅時候咧，我就係切三間啦。咁樣而家我準備嘅材料咧就係薑蓉啦。咁我切細嚿佢，用打碎佢。咁樣就有啲蒜米咯，切細嚿佢。切細嚿佢咧，我嗰個絞肉機咧好細架，所以咧就我切細嚿佢。呢啲都係一樣啦，嗬，切細嚿佢咯，容易打啲咯。OK， 切晒啦，切細粒咗啦。咁我哋就係準備而家就係打薑蓉啦。有多咧擠住冇所謂嘅，嗬，食白斬雞攞嚟點雞啊都好好食嘅。咁唔夠咧就麻煩啦，如果我就溝啲蒜米落去嘅薑蓉，我覺得好食啲啦。以前我哋冇呢啲餃啊，我哋攞嚟剁㗎，砧板剁㗎，咁就得啦。咁樣就比較啱啦，佢嘅份量。睇下，咁我用啦，又有一粒粒地，又有蓉。OK， 我嚟裝住先。呢度全部打咗啦。咁樣我哋就開始教你點樣煮薑蓉啦嚇。呢個芫茜嗬，其實我洗咗㗎。咁樣我哋有芫茜葱㗎嘛，啱冇？一路換呢度，跟住啲辣椒切咗勻㗎啦，嗬。咁我哋就切辣椒啦，切薄薄。OK， 呢個係放顏色嘅啫啦。跟住咧就呢個葱，呢個葱就咁嘅樣，切一半。咁我呢個咧，我就放啲曲雪落去嘅，放啲曲雪落去浸水。咁我陣間佢就捲噶啦，睇下冇開始捲啦。咁我哋蒸咗魚咧，蒸咗魚，我哋呢個就係放喺面頭嘅咯。OK， 開火，然後我哋就擠油。呢個咧就係蒜米嚟㗎，嗬，蒜蓉。蒜蓉爆一爆 ，OK 啦，聞到香味啦，我哋就擠落去啦，薑蓉。開細火，擠啲水。擠啲水 ，OK， 我哋擠呢個豆瓣醬 ，OK， 擠一羹滿啦，即係等於豆瓣醬好多人唔知道我做咩人哋嘅好食啲嘅，因為你冇擠豆瓣醬嘛，麻油、蠔油。OK。我哋呢個料咧，你可以學上嚟嘅。呢個真係古早味啊！豆瓣醬又係鹹嘅，所以鹽咧我哋就擠咁少啫。OK， 呢個咧就係醬油，夠啦。如果唔夠鹹，我哋整加。咁我就開火，胡椒粉，加少少啦。呢個係黑胡椒嚟嘅，跟住擠糖。擠一羹啦，喺度呢個細羹嚟嘅啫，多啲啦。味精咧你可以唔擠啦，但係我哋一家人都食味精嘅，因為我哋聽醫生講味精係冇咩問題嘛，除非有得頭髮啫啦嗬。所以我嘅呢個顏色咧有少少大黑，就係因為我擠咗嗰個麵豉咯，嗰個豆瓣醬咯，試下味道啊，啱啱好啊，甜味鹹味啱啱好呢個醬。OK， 呢個就係蒸魚醬，我哋就拎上嚟啦。醬蒸金鳳魚呢度有多咧，可以留上嚟嘅。OK， 呢個非洲魚我哋可以蒸啦嚇，咁啊切一切佢，切一切間佢容易熟啲咯。跟住我哋咧就淥一淥佢咯，呢個滾水我哋淥一淥佢，
頭先有好多殘㗎呢道皮，而家冇咗啦。OK， 咁我哋可以蒸啦。我哋蒸咧，我哋就擠少少薑落去啦。呢、個就係薑蓉啦，頭先嘅嗬。唔好擠太厚喎，太厚陣間唔熟喎。好啦，呢、個薑蓉我哋可以做2次，咁我哋落去蒸咯，就咁落去蒸啦嚇，蒸10分鐘就得㗎啦。而家我哋開始啦，開大火，然後我哋就蒸10分鐘啦嚇。OK。好啦，呢、個好難熟啊，所以我將我啲薑蓉我刮咗去邊皮，咁我而家都係蒸到差唔多17分鐘喎。OK， 我哋爆油上去啦，嗬。呢、個油炸上去啦，葱頭油。好啦，薑蓉蒸啊！呢、個蒸咩魚你中意啦？呢、個薑蓉蒸金鳳魚啊 ！OK， 記得食咗好食，點讚、share link， 跟住就 subscribe 訂閱。OK， 多謝。